咗母親節啦，咁又係五一假期啦，有好多嘅名目係咪？所以咧我都忍唔住咧就係入手咗幾件我覺得都幾中意而且係質量嘅小禮物俾自己。咁今次就同大家去分享一下我嘅幾件小禮物，唔多嘅咋，幾件嘅咋。夏天咧我就入手咗幾件冇袖嘅衫，因為我覺得咧真係夏天咧都係需要翻一啲嘅涼爽啲嘅單品。呢件都好好嘅，有好多個窿窿，但係佢又唔透光。我細個咧，其實我有一個癖好，我真係好中意買呢啲橫條嘅衫，因為我覺得好易襯，低調又得，有少少 style 亦都得。咁而且最好係咩呢？通常呢啲藍白間條啦，襯牛仔褲係一絕嘅。你唔想襯牛仔褲，襯白褲又得，甚至乎呢一件衫，因為呢一度有一個黑色嘅紐扣啦，呢個 button 啊，你襯翻一條闊身嘅黑色褲，亦都係好型。呢個白領咧，亦都係俾人一種咧，好似提起精神嘅感覺，好似有一個裝飾咁樣樣咯。所以我就自己揀咗一對比較低調啲、細粒啲嘅耳環。其實當你化咗妝啦，又嘴唇有顏色啦，然後呢度有好多 detail 嘅時候，又有少少顏色，我覺得已經好充足啦。咁所以再配翻一個袋仔，不論你係想 stylish 啲揀個銀色嘅袋，定係你想要日常啲嘅揀一個襯一個好似呢啲咁樣綠色嘅袋啊，佢都可以 carry 得好好咯。着翻對波鞋就已經係 perfect 咯。呢一個袋仔咧，佢係咁樣嘅織布，但係佢做得好厚實，唔好睇佢咁幼嘅一條帶。我想講我試過係裝啲尿袋啊，或者係啲水壺啊，係真係好重嘅咧，佢係完全冇一個會甩嘅跡象，佢係做工質量非常之好嘅一個袋。咁我自己咧就喺佢嘅鋪頭嗰度咧加住個單品，呢一個係好有意思嘅，就係一個日同埋一個月亮，日月即係指陰陽平衡，有呢一個古埃及嘅呢一個 symbol 嘅一種祝福喺呢度。咁而且佢質量非常之好啦，好着手啦。嗰啲切割工啊，你知道我都好中意珠寶嘅。入手咗呢一隻手錶都係啦，大家千祈唔好覺得話襯呢啲咁閃靈靈嘅大隻嘅手錶咧，就一定係去一啲好華麗嘅盛宴先至可以咁樣穿搭。一件 T 恤再加一件咁 signature 嘅單品，其實係非常之耀眼而且時尚嘅。因為本身我自己個媽媽真係潮媽嚟，好有呢個時尚觸覺同品味，咁所以唔知係咪咁樣耳濡目染，自己大個咗嘅時候都會覺得，即使係做咗媽媽，但係都唔可以荒廢自己嘅裝扮啦，唔可以忘記自己啦。另一套我入手咗咧就係呢套啦。我都好少會入手一啲好 pastel 嘅顏色嘅，咁但係咧，自從有咗 BB 之後咧，我就覺得淺色其實俾人一種好開心嘅感覺，特別係夏天啦。咁我覺得呢一套嘅顏色咧比較 multi-purpose， 因為佢又可以斯文，又可以好時尚。特別係呢一種雪紡質地嘅啦，或者係梳織質地嘅啦。如果佢做得唔好嘅話咧，會俾人一種好薄或者係廉價嘅感覺。咁但係咧呢一套衫咧，佢係做得好厚實，其實佢係有兩層喺裏面，我都摸到係有兩層。佢呢個裝飾位啦，呢個我真係好中意呢一本好似小書咁樣嘅一個波波球皺摺，有啲 origami 嘅感覺。咁同時間咧，佢咧做咗個設計啦，其實係一個泡泡咁樣嘅形狀。咁所以係非常之顯瘦，同埋可以遮到你自己本身嘅身形啦。呢度係橡筋啦，呢度反出嚟係橡筋啦，泡泡啦。條裙咧都係做咗一個橡筋嘅頭，我亦都好中意佢，佢唔係太入膊啦，因為有時候如果太入膊嘅話咧，顯得咧膊頭嗰樣有啲闊。咁但係其實佢做咗個膊頭位咧，可以遮住到膊頭啦。咁而且領口呢個位咧，佢全部啲紐扣咧，即係鑲咗入去裏面嘅，隱藏嘅紐扣亦都係非常之好。咁我都會選擇一啲比較 elegant 嘅，呢個係方形嘅手錶啦。手袋方面咧，可以拎個白色嘅手袋又得，銀色嘅手袋亦都係得嘅。因為呢種嘅藍色嘅衫咧，佢係好百搭啦，而且佢係可以襯出唔同嘅風格嚟嘅。呢啲就係我呢一個禮拜日入手嘅好禮物啦，我下次再有一啲新嘅寶貝就同大家分享啦。好嘢要 share， 所以如果中意呢條片嘅都記得要 like 我嘅短片啦。